130平方可以做3房，亦都可以做4房哦。咁今日分享呢一套呢，就係星耀1期嘅一個4房嚟嘅。咁我哋目前大廳嘅一個空間呢，亦都非常之實用，去到差唔多40平方嘅。咁我哋嘆為觀止嘅話呢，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望翻出去嘅景觀呢，非常之靚，而且呢，我哋呢個廚房呢，擴展咗做一個大廚房啦。目測嘅話呢，亦都有10幾平方，非常之好用嘅。全屋嘅一個吊頂咧，配搭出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個全新嘅設計，亦都係非常之靚啦。餐邊櫃、電視櫃嗰啲全部都做好晒㗎啦。而且咧呢個電視櫃嘅話咧，仲內含咗個75寸嘅一個大電視喺入邊啦。一個南向嘅一個景觀，望翻出去嘅話咧，係完全都冇乜遮擋過。咁後期嘅話咧，有啲人亦都擔心呢度會起樓啦。但係我哋依家見到嘅話咧，呢邊嘅一個樓間距咧，亦都係比較寬嘅。係啦，過嚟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入房間嘅一個過道啦，全新嘅一個過道，包括我哋全新嘅一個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啦。衛生間方面啦，乾濕分離嗰啲全部做晒噶啦。房間我哋見到啦，天花全部都做好晒嘅，包括咧我哋見到呢個房間嘅話咧，背景大衣櫃全部都 set 好晒噶啦。全新嘅一個白色係感覺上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呢間中房嘅話咧，我哋見到啦，放咗張米半床喺度咧，位置亦都係綽綽有餘嘅。主人房方面啦，係間套房咁我哋套房嘅話咧，整體衛生間同埋我哋房間嘅空間咧，都會比其他房間要大好多而且咧比較闊綽啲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南向景觀衣櫃方面見到全新嘅一個倒頂衣櫃，亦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咁靚嘅一間房間嘅話咧，依家目前業主開價先係7000零蚊開頭就 OK 啦，首期10零萬。如果你中意4房嘅話咧，不妨考慮下呢間嘅。依家業主開價咧係102萬當然啦，如果你睇啱嘅話咧，價錢係仲可以傾嘅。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歡迎評論區度Q1，我俾你發個完整資料嘅。